呢個叫做係個人大獎，其實我覺得唔係屬於我自己個人嘅，係屬於我啲同事。咁今日我都特登請晒所有同事嚟，食餐開心嘅飯，同埋我太太都特登嚟咗。咁我太太都係其中一個，我覺得令到我可以攞到呢個個人大獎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人物。其實我冇乜特別嘢想講嘅。有一樣嘢我好想講，因為今日大家都講到好多 AI 啦，亦都好多業界嘅領袖喺度啦。我想有時同啲行家傾開咧，都會講啊，依家用 AI 咧，我哋可以請少啲人啊。OK，有啲人就唔使再用咁多。咁我反而我好希望大家會記得，我哋最後科技都係幫我哋更加人類係生活得更美好嘅。我哋所以要記得，我哋就算應用 AI 咧，我哋希望大家尤其是老闆啦，創造多啲就業。我好支持 AIM 有個計劃係每年都會請一啲嘅新畢業嘅同學，等佢哋有希望可以入行。咁啊，我今日都帶嗰兩位同學嚟啦。咁啊，新啱畢業嘅佢哋亦都有機會加入個業界，所以我希望 AI 係幫助我哋未來，唔係話我哋少啲嘢做，即係唔使做咯，應該多啲人都大家都有工做。OK，多謝各位。